外國5000間直銷公司，有邊間唔熟啊？有邊個制度唔知咧？你噏出嚟我計數都知道賺唔賺錢啦，太熟啦呢樣嘢已經。跟住你話俾我聽呢樣嘢係因為國內啲人無知、唔明白、唔了解，覺得呢樣嘢聽佢哋講話合法嘅，見到好多人賺到好多錢，好開心，變成咗一個夢想，洗咗腦，完全都唔係嗰回事。而家冇得做啦，低調晒啦，一路俾人哋告，一路俾人拉啦，捉咗好多個啦已經，係咪啊？仲夠膽高調去做咩？係咪？所以我覺得大家喺中國做生意好小心。我哋公司嘅產業完全唔係一間直銷公司，我哋一間跨境電子商務，我哋所有牌照都係攞正牌照去做嘢嘅，係受政府嘅支持嘅，係兩回事嚟嘅。OK 嘛？你認為如果唔支持嘅話，會咁多商會嘅主席願意同我哋合作嗎？市政府會願意同我哋一齊做嘢嗎？唔好同我講笑啦。OK 嘛？所以你要搞清楚啊，好多嘢要搞清楚。堆貨冇嘢要堆貨，好對唔住，我哋唔係賣產品。我哋開放機會俾每個人一邊賺錢，我哋都唔需要推產品。有邊個喺入邊推嘅產品？個產品2萬幾種，你慢慢推咯。到時10幾萬種，你慢慢推咯。推乜鬼啊？上去自己睇，中意買咩咪買咩咯。中意買奶粉買奶粉，中意買紅酒買紅酒，買白蘭地買白蘭地，冇嘢需要推嘅。我哋仲有個好處，俾直銷公司例外係乜嘢？直銷公司好多產品都會將可以喺我哋嘅網站裏面出現，我哋價錢平過去，你驚唔驚？你點做？係咪？點解啊？廠家生產嘅已經揾到我哋啦，係咪啊？揾到我哋之後會點啊？咪原本供應俾佢哋嘅產品，更改咗配方，可能更加好嘅配方，將佢賣俾我哋咯。咁我哋又唔係走直銷，我走傳統㗎嘛。我一次過同你訂幾多貨，跟住咪擺上網平台度賣咯。咁我哋賣價錢平，我直銷公司好正常啦，因為我哋係做零售業㗎嘛，我哋做網上平台㗎嘛，我哋唔做直銷。咁你諗下，直銷公司係咪好難做啊？係咪啊？我哋明明做緊嗰樣產品得3、4樣嘅啫，喂，全部喺康寶室有得賣咯喎，而家仲平過我哋，咁我哋點做啊？咁就係咁樣，冇辦法，呢個市場就係咁現實嘅，係咪啊？所以直銷同我哋根本就冇得比，賣咗好多拍啦已經，而家已經唔係呢一種嘅嘢啦已經，所以你要知道，直銷公司嘅產品堆完之後，你賣唔出過期之前嘅話，你會點做？監平監賤掟出去咯。如果我直銷入邊賺唔到錢嘅話，堆咗一大堆貨，10萬8萬嘅貨喺度，又監平監賤堆出去咯。堆完出去之後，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啲新朋友加入直銷嗰啲影響？梗係有啦！我喺出邊買個貨仲平過你介紹俾我，做乜我要走嚟加盟同你買啊？直銷嗰啲有講緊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個亦都對市場有個惡性競爭，喺我哋公司裏邊唔會產生，因為冇人要去堆貨，咁你堆咩貨啫？全球同一價錢，係運費唔同啫嘛，睇你住邊。OK 嗬？所以所有產品嘅運費係自己支付冇錯，當然啦，運費支付。就算我話俾你包咗運費，都係由係支付㗎啦，唔通邊個支付咗啫？羊毛出在羊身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睇下邊度國家咯？譬如第日我湯寶森好快就開國際平台，可以國際託運。馬來西亞訂嘅產品嘅運費，同美國喺我哋網站訂嘅運費，同埋中國國內或者香港本土，當然就唔同價錢啦，運費嘅差別咯。OK 嘛？我想講少少嘢。咁譬如我哋澳門區咁樣啦，咁我哋喺旭寶商店嘅杭州啊嘛，其實寄拱北咧其實就好平嘅，個運費可能即幾蚊10蚊，即係類似淘寶運費一樣嘅，寄嗰速遞公司亦都係一樣速遞公司，但係我哋就唔建議寄澳門啦，寄澳門一來物流會好慢，同埋你都知道寄澳門會加收費用㗎，可能加收幾十蚊，可能你覺得件貨唔划算啦。咁我哋大家都知道係可以寄拱北，係寄拱北。其實我哋有啲產品都如果美國平台嗰邊產品，我哋咧就唔建議去美國嗰個平台買啦，因為個運費你支付去美國寄翻嚟，可能超過200蚊嘅運費，可能買嗰件貨得200蚊就唔值啦。其實美國產品嘅平台你唔使擔心嘅，因為香港本身湯寶森嘅平台係國際貨品嘅，香港係集合咗全世界唔同嘅貨品都有，日本、韓國、美國、歐洲乜都有。我哋嘅量一路開始增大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多咗好多唔同嘅產品，其實喺湯寶森都買到。香港運就平好多啦，所以使乜走到去美國買咧？係咪啊？你明白？即係意思係咧，美國嘅產品或者韓國產品，公司湯寶森就會可能買咗一大堆，俾咗錢，用貨櫃運翻去深圳嘅。因為過嚟緊已經好多嘢都。揾深圳時候，我哋就上翻去 TBS 呢個平台買嘅時候，咪平咗，因為運費佢係成堆可能用選過咗。湯寶森有好多產品，我哋將會上。你單一件就去美國度買咧，單一件就好貴㗎啦。我而家手上面有幾百個產品等緊佢哋影相，擠上去。最近打市場價。我而家有好多韓國產品，好多日本產品，
我哋揾到嘅供應商喺香港係專門供應俾莎莎同埋卓越嘅，所以基本上佢哋有嘅嘢，我哋好多都會將會出現，包括我哋Chanel香水啊、Dior 香水，而家我哋歐洲直接訂緊過嚟，大概12月就會到啦，下一個 shipment 到，所以我哋好快喺平台裏面見到好多嘢賣，根本都唔擔心呢樣嘢。大家就係等多少少時間，因為好多嘢需要時間去做。我就影相都影好耐啊！你。即係假如我哋係有大陸嘅下線咁樣。冇問題㗎，佢全球性㗎。全球啊嘛，好緊要啊，邊度都得。你個朋友喺美國都可以做你下線。係啊，全球都得，冇關係。得嘅，譬如你個朋友喺美國嘅，咁都係註冊用你個註冊就做你下線。佢喺美國買嘢，咁你個利潤都會翻嚟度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叫下線，一講下線啲人講傳銷，我哋叫做分店，唔係分店，或者你嘅銷售團隊都得嘅。我下線我覺得都講直銷喎。其實你咧都有呢個冇計啦，係啱。你啲字眼開始要改變。下次自己。OK， 我睇翻呢個喺我哋嘅10個唔同嘅分紅系統當中，其中有一個係以我哋開分店為主力嚟到攞我哋嘅提成嘅。OK 嘛，我哋嘅佣金嘅。咁呢個其實咧就似房地產同埋保險業一樣，3層制。3層制，咁啊點樣咧？好簡單，正常一個 agent 啊，我哋叫做房地產嗰啲 agent 經紀啊，帶你睇屋嗰啲啦，成交咗之後，公司係咪會俾佣金佢啊？係咪啊？咁佢哋叫第一層收佣金，第二層收佣金咧就係嗰個店鋪嘅經理，係咪啊？每一個有個主管經理㗎嘛，管晒下邊嗰班業務員㗎嘛，佢哋做幾多業績，公司按比例另外俾佢佣金㗎嘛，整體業績呢個叫第2層佣金。第3層佣金啦係乜嘢咧？區域嘅經理位叫做區域總監，管整個地區嘅。呢啲所有嘅店鋪做到公司嘅指標之後，公司另外俾佢佣金，3層制叫1、2、3。其中有個系統就係咁樣嘅。OK 啊？咁呢個唔係直銷嚟嘅喎，呢個係全部分銷嚟嘅啫喎，所以你要了解咧。有好多人問你㗎嘛，咁直銷有咩分別啊？你呢個有咩分別啊？睇上嚟又好似似，但又唔係，係咪啊？似係又唔係。我哋擁有直銷裏邊嘅優點，但我冇佢嘅缺點。但我哋多咗其他好多嘅嘢喺裏邊，佢哋冇嘅。而家喺邊度？而家聽日好重要嘅事情要揾錢啊！你而家嚟唔嚟啊？我喺度講嘢。你唔係問佢嚟唔嚟，你話俾你係一定要嚟。你唔嚟嘅話，你蝕好多錢。啲嘢你要學。佢話佢入咗嗰個冇係入到嗰時咧，我再幫你再打個一定要出嚟嘅。好啦，講翻網站，第一個係我哋嘅國內嘅沃好網站啊，沃好商城。第二個嘅話就我哋美國嘅 One Direct US 美國嘅商城。第三個嘅話就我哋香港 TBS300.com 湯姆森嘅商城。OK 啊，知道啦，3個。跟住好多人會問我純嘅奶粉價錢會比正常嘅出面貴，係咪啊？正常喎。點解啊？好簡單，我同你。第一，我哋所有呢啲奶粉都係香港嘅總代理直接簽約開戶口同佢攞貨嘅。香港總代理俾到我哋嘅價錢，其實已經貴過藥房攞緊嘅價錢。點解啊？因為藥房唔係同總代理攞貨，藥房係走緊水貨。咩叫水貨咧？可能認識啲水貨供應商，佢直接喺歐洲一個貨櫃咁入嚟，跟住之後賣俾啲藥房，所以佢哋價錢會平。但問題係我冇辦法保證我個質量，因為當有人食到出咗事嘅時候，揾邊個孭飛啊？係嘛？唔通我孭飛啊？公司孭飛啊？總代理啊嘛，買晒保險㗎嘛，有咩問題嘅話，我將個嘢講翻俾佢。喂，你個產品出現咗問題喎，點處理？如果我同買水貨客買完之後，有咩事情出現，我去處理喎要食，所以我哋成本本身比佢貴。第二，我哋嘅產品全部由香港攞貨㗎嘛，香港攞貨係咪要物流運到翻大陸啊？入到翻深圳，去到我哋嘅倉庫度先可以由倉庫裏面再發貨啊，中間嘅費用都已經加咗成本上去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因為各種原因底下，我哋嘅價錢相對係會比你藥房買貴，係好正常嘅事。唔係買好多，我哋比較覺得係貴幾蚊。因為我哋嘅產品針對係國內市場啊嘛，你記住最大嘅市場唔係喺澳門同香港，最大嘅市場係大陸啊。但係佢比大陸係平好多。比大陸原本就平好多，但係就比香港本地貴，成本啊嘛，好正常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你方便喎，喺東北啲人點樣走嚟香港買奶粉啊？係咪啊？咁喺我網站度買快啦，因為我寄俾佢啦嘛，全部正版啊嘛，我都話我保證正版，但我唔會保證價錢最平啊嘛，你明白我意思嘛？呢個就我哋要做嘅嘢，所以你要知道，因為人哋會問你嘅所有問題。
貴幾蚊嘅啫，一半。喂，貴完幾蚊之後，中間嘅利潤又俾翻你啫。你減完個利潤之後，可能你仲平過出邊嘅喎。點解？因為裏面有2成嘅利潤係返還翻俾你㗎嘛。我陣間再講。係咪？你要計埋嗰啲嘢先得㗎。再後面啲獎金唔計可能你個禮品根本就唔使錢㗎咯喎，因為你做呢個獎金賺翻嚟嘅錢都超過你個禮品錢。其實公司啲產品咧，其實大家都唔使擔心嘅，佢要經過9個條件佢先至可以擺得到上去。佢唔似淘寶嗰啲，唔似，梗係唔似啦，因為淘寶係你亂擺㗎嘛。我哋有9個條件先可以擺得到上去，咁個產品嘅經過一定係好嚴格嘅。係啊，梗係啦，邊個會將我哋自己嘅網站做衰㗎？我哋仲要搞上市嘅喎，做衰咗點上市啊？我哋仲緊張過你哋啦，如果講呢啲嘅話，10個制度，睇唔晒咁多㗎啦，遠嘅睇唔到上面寫乜㗎，唔關事，因為我今日講完晒之後，你都唔會明嘅，唔緊要，因為你淨係要知道重點嘅啫。極厲害嘅高手聽一次都唔會聽得明，你相信我，因為我哋制度係非常之精密，唔係複雜，係好精密。裏邊所有有拉長補短，邊度唔好嘅地方全部補到好晒。所以點解有10個系統就係咁嘅原因。但係喺我哋呢個方法跟住做嘅話，應該1年係最少有1000萬嘅收入嘅。我唔係同你誇大，係直情計數緊個俾你睇。OK， 但係我先唔好講1000萬，我講俾你聽，100萬。喺我哋公司裏面，早就已經好多人超越咗100萬收入嗰度1年嘅，好多。